夜之間的接口，段落之間的變奏，落入中間的缺口，灰黑之間你遊走，願用心分析對手。細路，過嚟！哇，唔好嘈啊！OK。你哋做咩？放開個細路！我愛你哋嘅聽到，俾你5分鐘時間。好，你俾5分鐘時間我。嘟嘟嘟嘟嘟嘟嘟。叮叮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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叮叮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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收到，我而家馬上過嚟。Boom！5分鐘你過咗啦，貨咧？送唔送餅乾去啦嚇？我放開個細路。其實佢係我細佬嚟㗎。你玩嘢啊，靚仔！咪住！都幾安全咗 ，fire！ 砰！靚仔玩嘢，保存！砰！任務完成咗。那像此刻百事情又起吧，你共我追逐未停，忘記吧，抹掉昨天。